Hello，各位觀眾大家好，我係冰峰，今日咧嚟玩呢個怪物彈珠啦。咁奧德亞斯同我講啦，話呢個無盡重生的祭祝言應該係，佢話今日係即係點咧？今日幾多號？好似15號更新嘅話呢個關卡。咁咧而家就凌晨2點到啦。你估我想嘅咩？瞓唔着啊嘛，家下。咁而家趁無聊打下咯。死啦，冇乜啱用。咁啊，神威好似反串咁。係咯，咁我諗住就帶呢對嘢嚟玩啦。未滿你嘅呢隻，好啦，就呢度啦，開始。死啦，咩陷阱？我記得係反串。然之後咧，奧丁亞斯同我講咧話，多咗個新陷阱。魔法陣將我方嗰啲變成雞仔。係咯，成日變成雞仔。咁應該係每個魔法台只有用一次啫。係啦，而家變咗隻雞仔。哎呀！奧德亞斯同我講咧話變雞仔話弱雞咗喎，我唔知係咪真。話叻機，哇部手機神神地啦。雞，好去下一層打龜，咁拖下技先啦。殺唔死嘅係咯。咁啊，依家就都繼續坐技先啦。哼，佢每次打一下咧都會有隻雞聲出嚟。喂，搞錯啊！冇話食心啊！解除變身先，算啦，去下一層啦而家。我而家先發覺咧，原來龍計劃咧係好耐冇拍過片啦。自從拍咗10年秋片之後，就冇再拍龍計劃。所以咧，我諗住聽日咧就去奧丁亞斯屋企借 WiFi 嚟玩，兼且拍片。唔係星期六，係星期六。但係雖然聽日都唔使返學。同埋咧，我收到風咧，好似係聽日白貓咧就出一個新活動，偵探活動。咁咧，我份人唔貪心噶，我淨係需要月兔，其他我唔需要，只需要月兔。如果大家唔知白貓而家有咩新活動嘅話咧，就去 Facebook 嗰個白貓攻略，係咯，白貓攻略。咁我而家講少少出嚟先啦。白貓咧出咗角色，就有10位角色，多咗一個，但係一個係同一個職業。2個弓箭手就係啤梨同埋扎克。咁2個新角色咧就係法師同埋拳啦。我記得奧丁亞斯同我講咧話，佢可能會開大技，所以一殺咗先睇殺唔殺到。
白貓咧嗰隻法師咧，我見到佢招技咧就好恐怖。佢開咗招大技之後咧就改咗攻擊方式，好似係改得超快咯，連睇法師嗰啲球都唔係球嚟㗎，係變咗斬擊啊，類似咁。月兔改咗攻擊方式，同龍騎一樣啦，就有兩嚿嘢，即係同龍騎一樣，兩嚿嘢喺度兜下嗰嚿。同埋咧，佢攻擊方式咧同巢嗰隻夏洛特同埋限雙咧嗰個攻擊方式多咗一環咯。我只需要月兔，其他都唔需要。我連 icon 都轉埋月兔，睇佢中唔中。哇死啦！睇下先。哎呀！咁呢個關卡咧就係得反傳嘅啫，咁有風技啦，陷阱得風技同埋反傳魔法陣，變隻雞，哎呀，真係超弱咯！變咗雞真係超弱，真係全體雞啊！戇鳩解除。三隻雞，金蛋爆出嚟嘅雞啊！咁如果用3星嚟打，唔知隻雞下半身係咪金蛋彈唔彈呢？真係一個好問題。又變雞 ，shit！ 啊，變雞啲防護力會唔會弱咗呢？我真係想問。解除，哎呀，再諗唔到添。神威蝦面，呢兩條血仔咁出技咯，睇下先。吓？呢隻雞仔唔出得技㗎？變咗雞仔唔出得技，咁撲街咁啊！而家啲關卡打天沒未變雞仔，風技啫。咁打佢弱點，整咗4 round 咋？微香都係雞仔死啊，又係開唔到技。冇，唉，咁都好啲。咁閱讀係正常嘅。啊！如果開咗技之後睇會唔會變雞仔啦？係唔會喎。咦？魔法陣熄晒燈嘅，又係風技食屎。招捉唔到添，唉，真失敗。唉，死啦！佢喺度震啊，打尿震佢。明日香喺邊？喺度，開大機，卷，清完。好啦，就咁完啦，打完啦，食屎啦諗去，頂！唔緊要，我聽日繼續打。我唔知我聽日會唔會去到奧丁亞州屋企呢？吓？
咩啊？仲要入咩？吓？咩話？追加關卡 EX 吓？即係呢個一定唔會跌蛋，即係呢 EX 一定會跌啊！你唔好去死，我幾驚死啊！無節關喎 extra，唔好玩我啦！唉，見到閲讀添。係喎，啊係，我朋友冇加百列，所以用唔到加百列。Yes， 搞錯啊！睇下先，你唔可以死。變雞仔再變返人，見唔到嘅，算啦，都殺咗啦，跟住走啊，一關咋。Oh shit！ 我未儲技啊，屌你！4條血添戇鳩，仲有道友等級收怪唔死嘅，唉，賴卡啦今次，閲讀掃雷，不如咁先啦，冇嘢嘅應該，係啊，好彩啫，黐線，蝦米劍。哎呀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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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哎呦，好難打哦！哦，咁小心嘅，仆街！好彩，會唔會跟住走啊啲怪？唉，咁都好啲，就快死啊！shit！ 殺咗小怪先，唔好變啊！變雞仔，變唔返人添。唉，到人等級收怪好煩。應該變返人係變咗返人，然之後殺得到人等級收怪，死！食唔到心啊！唔好啊！睇下先，閲讀有反轉嘅，唔好意思。哎呀呀呀呀呀呀呀！搞掂，唔好復活！哎呀，食屎好煩。解除，再食心，再搞掂，跟住走。殺咗兩隻先殺小怪，小怪最麻煩。哎 shit！
好彩變返人啫。閱讀喺邊？喺呢度，一定會變雞。哇！頂頂頂頂！哎呀，掂唔到熱到 ，oh bullshit！ 畀心我，食屎唔畀心我。No shit！ 死啦！點彈啊？變雞再變人，打冇符啊！神威神威，你咪越到越到食心先啦，食心再變明日香咪咁咯。變完雞再變返人，再變打天同埋神威。哇頂！哇神威！佢喺度打尿陣，大黑天，點算？係咪行開啲先啱呢？哇哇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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唔得啦，要出機啦！好似好嘥喎，真係好嘥。依家啱啱嗰刻插落去計唔計㗎？係唔計嘅，頂！其實亂咁劈應該都可以打死佢嘅，為咗保險啫嘛。神威喺邊？頂！又係雞，雞全部都係雞，有地雷唔過得。shit， 3隻喺晒度我哋，即係翻返過嚟都係要變雞。shit， 4隻一齊爆，好彩唔痛啫。依家真係好痛啦！大黑天又唔記得咗啦，食屎！明日香冇得掃雷嘅，咁卡啦。咁閱讀喺邊？閱讀喺下面。回血，神威未變雞仔得完成，希望殺到佢啦。弱點在眼前，掂埋閱讀個招技，正啊！分喺邊？贏咗，睇下幾多隻？第一次打個關卡居然咁順利，好少見。一隻炸，唔緊要，一隻已經 OK 㗎啦，冇興趣拆極運咯，因為啲時間已經擺喺晒白貓嗰度，同埋龍計劃度。龍計劃呢，好似話星期日定星期六呢就出死神嘅 SS 級，唔好理佢住，唉，畀多少少時間，呢度咁低嘅佢咪應該最新嘅咩？是但係，
好啦，今日時間差唔多啦。如果鍾意我段片就 like 啦，咁未訂閱我個人就訂閱啦。咁記住分享埋我啲片，咁我下次再拍多啲遊戲片同埋嗰啲介紹片啊，例如嗰啲啦。咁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